呢度咧就是南山营地，呢个地方咧系接近梅窝嘅。今日咧就会行呢个南大屿郊游径，就会去到呢、这个塘福嗰边嘅。好啦，而家咧由呢度起步，先上呢啲嘅梯级先。呢、这个地点都唔错喎，可以喺度烧烤嘅。好啦，应该咧由呢边上。呢条行山径嘅初段咧，系属于树木研习径，好多树都有名嘅。啊，呢一种咧叫假贫婆。呢棵假贫婆咧，暂时都未有花住。呢度咧就上大东山嘅。咁呢个南大屿郊游径咧，就喺呢度去。呢一段咧系三合土路嚟嘅，呢度先系真系入口，要喺呢度上。而家咧喺个入口嗰度，咁啊会沿住呢个半山行，沿住呢条红色线，一路咧去到呢个白公坳，就会跟住咧去塘福，咁啊终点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喺呢度上，行咗冇几远咧，就见到条分叉路，但系又冇标志嘅，咁就上喺呢边试试啦。骤眼睇嚟咧，好似啲火车轨咁啊！呢度，呢度咧睇到有两边路嘅，咁睇地图同埋睇方向咧，应该系向呢一边。因为呢一边咧系比较系西边啲嘅，应该行呢边。前面嗰度咧系直升机坪嚟噶，喺呢个位置咧系望到海嗰边。呢条路咧就去白公坳，就经过大东山嘅。呢条路唔啱噶，咁要行下边呢条路，都几混乱嘅呢条路，下面有路口嘅。应该喺呢度上。呢、这个位咧系比较开扬好多。哇！呢一段咧都好多梯级啊！啊，上到索晒气。呢度冇咁斜啦，呢度啊开始有太阳啦。嚟到呢度咧，见到第一条山涧，不过水就唔多。啊，啲水睇落好似好清凉啊嘛。下边咧有个水潭。呢段路咧初段咧都几好噶，有好多树荫，唔使点晒嘅。呢度咧又有一条山涧，哦，呢度啲水好干净，好清。哦，要喺呢嚿石嗰度上去，啲路都睇得好靓嘅。呢度咧就好开扬啊！咁睇到前面呢个山咧，就系、是、二东山。
在二东山隔离那里呢有另外一个山，这个就是莲花山。这条山涧呢如果是雨季的时候很多水的，应该好了。现在在这个方向继续，哦，原来嘘嘘声就在这里，咁呢度咧比较多水，啊，呢啲嘅石嘅陶屋咧，又系张炳炉嘅所谓啊。欣赏完瀑布之后呢，跟住呢就喺呢个方向去啦。呢啲路呢都整得几好㗎，又整几级楼梯呢俾你上，几好啊。呢度呢比较开扬啲，不过今日都好蒙啊。呢度呢可以睇到呢港岛同埋九龙半岛添喎。在右手边那里呢有三支烟通就南丫岛。今天呢天气都挺好的，可惜有少少烟霞。而家望到埋面个湾咧，就是贝澳湾；出边个湾咧，就是望东湾。咁呢个地方咧，就叫做芝麻湾半岛。出边另外有一个岛嘅，咁呢个咧就是石鼓洲。呢度咧就是贝澳。哇！呢啲果子啲颜色好靓啊，可能有毒啊呢啲。前面咧比较幽暗啲啦，喺呢度睇贝澳村咧睇得好清楚。呢啲系马英丹啊，哦，呢一段石头路咧比较硬脚啲啊。喺前面咧又见到有条山涧啊。正话咧就喺嗰边行过嚟噶，就比较阴暗啲。嚟到呢个位咧，望出去出边好靓啊！嗱，而家睇到嗰边咧就系贝澳，嗰边咧就望东湾，嗰个咧就系石鼓洲。幾靚啊！呢度唔錯噶。繼續咧，就係要上一段嘅山路。正話咧，就喺呢條山路嗰度上嚟噶。呢度咧就係長沙，
在长沙对开有个小岛，这个岛呢就叫做茶果洲，看来有几次个茶果的、哦。凹进去个地方嗰个湾呢，就是叫做唐福湾。呢度个海景呢180度啊，正啊！这个呢就是大东山，山上面那个石呢好像一条蜥蜴琴在那里，真的像条粟米的这样东西。来到这个位置呢又见到有瀑布了，这个都几多水喎。前面那段路呢是挨着悬崖边的，要小心一点走才可以。听到水声，前面又有山涧了，小小的山泉。在这个位置呢可以清楚地看到背我的泳滩。前面呢又有一条溪涧，来到这里呢很开扬啊。这段屋仔呢是下长沙，那里有个码头仔的，我有时都会在这里钓鱼的。这里呢就望东湾，埋啲呢个呢就贝澳湾，这个半岛呢就是芝麻湾半岛，右边嗰个岛仔呢就是茶果洲。呢棵草呢好似音乐嗰个音符咁样啊，前面嗰段呢阴阴地好行啲。这条路呢虽然晒，但有些风吹都挺舒服的。这边呢叫做下长沙，一路再向右边移呢就看到上长沙和唐福那边。这条呢就是东涌道，这个石的形状挺有趣。这里有玉叶金花开得挺漂亮的。在上长沙对出有一个小岛，这个呢就叫茶果洲。在这个位置呢见到凤凰山了。哇，这嚿石好大嚿啊，一路呢在上面那里走下来。好了，继续向前，在这里听到车声，
应该就嚟到白公坳噶啦。哦，呢度咧真系好似啲古道咁啊！呢啲紫色花仔咧，同啲咩花嚟嘅？一路都系行呢啲咁嘅路。好啦，前面咧就系白公坳啦。呢度咧就系东涌道。可以喺个亭度休息一阵先。呢度上去都系南山，就经过大东山。呢边方向去咧就昂坪，就经过呢个凤凰山。喺呢个亭度休息咗一阵，咁跟住咧就要呢度落啦。落去咧就行过对面，继续行程去唐福。在呢度落去，过咗对面马路咧，就可以继续啦。呢度咧就成日经过啦，搭车行路未试过，今次系第一次。啊，呢度就白公坳啦。咁呢一段嘅路咧，由渝北去渝南，一定要经呢度嘅。好啦，应该咧就喺前面嗰度去。好啦，而家喺白公坳呢度。一路應該向行噶啦，咁咧就係一路去到咧唐福呢度，就係今日嘅終點啦。呢度行過都要個幾鐘頭行噶。好啦，喺呢度上。喺呢個水池攞啲水濕下個面都唔同啊，舒服曬即刻。在这个位置就看到这个东涌道。几个歌喉啊。正话呢就在那边行下来的。又睇到下長沙，出面嗰個就係石鼓洲。哦，要喺呢度落去。正話咧就喺呢度落嚟噶。呢啲路咧比較惡行啲。哦，要行呢啲咁嘅路喎。喺呢啲石罅度穿落嚟噶，整得都幾好啊，唔錯啊，呢度都。呢個咧就係大東山，一路向右邊望過去咧，就見到芝麻灣半島，見到呢個下長沙、貝澳海灘，同埋咧呢一個咧就係叫石鼓洲。在芝麻灣半島對開那裡呢有另外一個島的，那個是平洲來的。這個呢就是長沙下灘，一路向左望過去呢就是貝澳沙灘，後面那裡呢應該是梅窩了。這裡呢就是唐福灣了，那個島仔呢就是茶果洲。我今天的目的地就是水口那边，就在这边去经过引水道。这些花仔有点像龙套珠。
好啦，呢边去，不过有好多草啊嘛，要小心啲行。呢度咧就见到凤凰山，一路向左边移啦，望落山下边咧就见到唐福嗰边啦。下面那個呢就是唐福村了，那裡很淺水，黃黃的色的那個呢就是唐福灣，現在可能水乾了，很淺水那裡，一路呢在上面下來，現在一路這樣，還有排行這些這樣的石，這一段呢就比較辛苦一點，因為一路直落都是行這些這樣的梯級。下面咧就是引水道啦，就快到啦。哇！呢个蜻蜓好大只啊！喺呢度阴阴地坐下咧，真系几舒服喎。有啲风吹下。好啦，呢度平啲啦。好啦，前面咧就是引水道啦，旅程咧就接近终点啦。今天的行程呢其實可以調轉嚟行嘅，咁可以由呢度上都得噶，不過就要上好多呢啲咁嘅梯級。呢度咧就係南大漁礁遊徑嘅出口，咁而家咧就轉呢個方向去啦，仲要行一個鐘頭咧先到水口嘅。哇！呢度寫住咧水口都仲有一個小時要行喎，喺呢個方向去，不過好在呢啲路咧就好行嘅啫。經過呢個燒烤地點，呢啲咧就頻婆啦。今朝早喺嗰個樹木研習徑嗰度睇唔到個真嘅，而家見到真噶啦。喺呢度咧睇到石鼓洲，同埋咧呢一個嘅茶果洲。嚟到呢度咧，見到有啲路牌喎。睇睇點行先，仲要行九個字喎。呢度咧有個休憩亭，喺個亭度唞一陣先。終於嚟到呢一度啦，行到傻咁滯啊！喺呢度落喎，應該唔係太遠嘅啫。好啦，喺呢度落去，沿途咧都好多啲咁嘅蜘蛛啊！嗰啲蜘蛛網咧，整到成頭都係。啊，望到呢個唐福灣啊，就快到啦。好啦，出到路口啦。喺水口咧，你可以喺呢度上，就行今日嗰條路都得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行去巴士站，希望喺附近有巴士站啦。前面咧就係巴士站啦。